希望所有女性都睇到呢條視頻，關鍵時候真係可以救你一命㗎。平時生活裏面唔開心嗰陣，要學會開竅，唔好成日鑽牛角尖，更加唔好成日嬲爆爆。人世間最值錢嘅嘢就係你嘅健康，咩老公中唔中意你啊，婆媳關係好唔好啊，邊個朋友督你背脊啊，你個閨蜜又講咗你啲咩閒話啊，個仔聽唔聽你教啊，自己一定要記住，喺自己身體健康嘅條件下，呢啲都係浮雲。你要自己賺錢自己使，仔女散養，老公放養，自己富養，唔好諗住成日去改變邊個，亦都唔好諗住去感動邊個，更加唔好鑽牛角尖，要好好愛自己。因為下半世唔單止搏嘅係老公有冇用，仔女有冇出息，仲要搏你自己嘅身體。如果你連個好嘅身體都冇，成日自己屈住啖氣，呢度生個包，嗰度又生個瘤咁樣，你仲邊有體力去享受你嘅生命呢？放過人哋，放過自己。呢個世界上最好嘅放生，唔係買隻龜放落條河度，而係放過你自己啊！我希望你被